最令人疑惑嘅三句粵語。第一句，打爛沙盤問到篤，問就問啦，點解要打爛個沙盤呢？據講正確寫法應該係問到篤，其中問字代表裂紋，而篤係指沙盤嘅底部，即係打爛嘅沙盤，條裂紋一直延伸到底部，用嚟形容人追根究底，將事情問得明明白白。第二句，吊頸都要唞啖氣，既然都吊頸咯，點解仲要唞氣呢？呢句話通常用嚟表達一種生活態度或哲理，就算幾忙都好，都要適當休息同放鬆。同時，佢亦都以幽默詼諧嘅方式告誡我哋喺追求目標嘅過程中，唔好忘記照顧好自己嘅身體同埋心情。第三句，擔屎都唔偷食，擔屎又點解要偷食呢？據講喺幾十年前，經過一大義工，肥料係稀缺資源，於是有啲人為咗自己啲利益，喺幫公家擔糞便嘅時候，偷偷留低一啲自己用，而嗰啲老實嘅人就將糞便全部交上去。後來大家就用擔屎唔偷食嚟形容一個人好老實啦。